嗱，正如頭先館長你所講咧，即係當時你即係知道有呢一個嘅工作嘅時候咧，咁嗰個情況就係咩都冇嘅，即係一張白紙嚟嘅。咁你好希望就係喺呢張白紙上面咧，見到一幅你自己心目中或者你理想嘅圖畫出現咁樣。咁其實最終想喺呢張白紙裏邊出現嘅呢個景象，究竟係點樣嘅咧？你自己心目中希望可以帶啲乜嘢喺我哋澳門嘅科學館裏邊？嗱，我諗係有幾樣嘢啦。咁頭先所講啊，我覺得由頭到尾一定要興趣。咁所以本身嚟講，個地方本身係能夠有佢個獨特嘅吸引力。咁喺呢方面嚟講咧，就現時個澳門科學館嚟講咧，我哋都做咗我可以話我睇住，我希望能夠做到兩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就話，譬如喺展廳裏邊，佢本身係我希望係好開心嘅。你會見到我哋展廳裏邊用好多好活潑嘅顏色啦，好多係即係可以好似有少少似小朋友去到一個大型嘅唔係遊樂場，係一個好似譬如好似我個機械人廳咁嚇，係一個原來一個好似日本動畫片嘅一個我能夠做機械人控制嘅地方啊，或者係一個好大嘅，譬如我哋科學快車廳有個好大嘅火車頭，係帶住啲人嘅，即係佢係一個好開心嘅環境嚟嘅。咁呢個環境嚟講咧，就我覺得因為科學嚟講，其中一個我講科學館嚟講咧，佢其中一個難處嘅在於就話，科學館本身用嘅所謂科學嘅技術嚟講咧，其實雖然我哋有好多不同嘢去用，但係佢本身其實科學本身個變化能夠用得到嘅咧，其實都唔係好特別多，因為有啲可能好深嘅，但係能夠我有效地俾到公眾用嘅咧，就全世界科學館嚟講，其實我哋大家都互相參考嘅時候咧，就會係有一定嘅嘢我哋會做。咁於是變咗你嘅難處就在於你點做個包裝嚇。個包裝嚟講，即係好似講個故事一樣嚇。我同樣地講嗰樣嘢，我點樣能夠講一個故事，係能夠令到嗰個故事本身係有少少與眾不同。咁所以個展館嚟講咧，其中一樣嘢我就會希望喺個環境嗰方面啊，係嗰個周圍嘅一啲地方。當然啦，裏邊亦都我希望有個故事嚇。咁事實上咧，我希望成個館嚟講咧，係成個館好簡單講到一個脈絡。跟住每個展館裏邊咧，都有一個能夠講到一個故事。跟住每個展品裏邊咧，就點解佢會有咁嘅配合啊等等，亦都能夠講得到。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所謂個説故事，我哋希望能夠做嘅一樣嘢嚟。我哋講咗好多科學館、澳門科學館嘅火車頭啊，點樣去講故事啊？不如我哋而家咧就去館裏邊睇下啦。嗱，呢度咧就係科學快車廳啦。咁我哋見到個主題咧就係一架火車嚟㗎，葉館長。咁點解會有呢一個即係呢一個構思出咗嚟嘅？我覺得好似去到一個童話世界咁樣。因為呢度最早我哋諗嘅時候咧，就係話希望喺個科學館14個展廳裏邊咧，係有個地方係能夠